前我哋要係做門市嘅，一直唔揾唔到嗰個行家，都唔知道大家係咪真係嗰個價錢啦。咁但係你有辦法去到揾，即係找尋到一樣嘢，知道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咯。所以變咗嚟講，今日我其實都被吸收咗好多啊。係啊，明白。即係到同埋你哋有唔同嘅專長去幫我去做嘅話，同埋你嘅保證，我相信你哋咯。所以頭先雖然話時，我都係好重視你嗰個，我同你嘅嗰個現在而家嘅對話咯。即係20年前度啦，我係做燈飾生意㗎，有成嗯係最成喺灣仔道啊，有成左環有成4間鋪㗎嘛。嗯。但係到咗中國崛起咧，叫做好景啊，嗯。變咗就。